搞咗3個月，每個禮拜操5日，終於嚟了啦！其實成呢幾個樣俾佢及住，又俾佢望住咁啦，啲 friend 又啲隊友全部望實晒咁，即係其實想投籃都真係冇得走嘅，咁都好嘅。其實真係 fit 咗，真係望住佢咁操咁樣 fit 咗。如果唔係咁100K 嘅話，其實到而家都唔敢諗。挑戰毅行者唔係淨係挑戰行咁簡單嘅。即係毅行者係一個信念嚟嘅嘛，其實就係你要堅持行到落尾咁。即係咧，即係我第一次行毅行者，但我沿途已經聽咗好多嗰啲有經驗嗰啲喺度講，今年真係殺唔少人，一路行一路唔見咗人，亦都一路行見到人喺度搭車走嚟。通常往年聽佢哋講話凍，一係就凍撐死，凍得好金；一係就熱撐死。但係你起碼你知着咩或者唔着。今日咧，琴晚落雨，今日日頭嘅時候咧就曬，一曬咧即係咩咧？一曬咧就蒸翻啲熱氣上嚟，個雲。仙境咁啊！哇！呢段好長。呢段好長。呢2日係經歷晒呢個4季㗎啦，已經。我覺得今年呢個毅行者咧，都冇乜嘢係唔可能發生㗎。我有 feel 到我腳趾右邊腳趾公、左邊腳趾公同埋個腳底開始磨到有少少起泡，有少少扯親，搭住條筋咯。我感覺到我隻腳脹緊。而家呢個階段有冇信心完成晒？因為我頭先都已經頂唔順嘅。加油啊，大家！一個都不能少我哋。陳炳全。